個市場太大啦，大到我唔拍，王晶會拍晒咩？賭聖咁得，一定要整一套續集。佢哋嗰時候就係想話即刻拍，後邊嗰埲牆咧，嗰啲油係其實未油晒，連嗰罐油都冇啊！咁今日咧就好多謝多謝阿劉鎮偉導演咧，再同我哋做呢個 Part Two，即係101回嘅訪問，又好開心。 101月光風合喎，係啊，即係上次都真係未傾完，傾過賭聖嘅，真係仲有好多，真係想同你傾傾啦。不過又想問下你，即係其實總係你個筆名啊，即係呢個技安啊，其實係點樣嚟咧？其實嗰陣時係咪好似話阿王家衛導演就金麥基喎，就係即係阿張學友喺猛鬼差嘅角色嚟，就係技安。係大家一個朋友之間嘅笑話嚟嘅。咁嗰個時候即係大家都好興有啲綽號啊嘛。咁嗰個時候我哋猛鬼差館嘅時候就好多時我哋就喺度噏佢啊金麥基，我話技安咁啊。咁啊到我做編劇嗰時候，咁我咪用技安嗰個名咯。咁其實係冇乜特別嘅大意義嘅，其實係兩個朋友嘅 in joke 笑話嚟嘅啫嚇。因為大家可能年輕啲嘅朋友要講下，其實金麥基就係一個忍者小靈精，我哋個小朋友嘅時代一個卡通片嘅角色啦，係啦。技安就係而家就改咗係啦，就係叮當，而家叫哆啦 A 夢添嘛，改埋個名。係啦，冇錯。嘅一個嗰個係啦，胖虎個角色。即係技安就係嗰個肥仔，一日到黑蝦大雄嗰個友咯。咁即係其實你哋都嗰陣時都有係咧，好中意睇日本卡通片嗰啲嘅喎，都係咪都？會有。應該講我哋係受日本嘅漫畫文化影響好大嘅。我哋嗰個年代啦，我諗相信嗰啲觀眾唔止淨係我同嘉偉啊。譬如我記得嗰時候嘉禾有個導演黎大偉拍嗰部咩漫畫神拳咁嗰啲都係其實咁阿周星馳都係即係被日本漫畫影響好多啊！我記得呢個功夫嘅時候，其中有一場火雲邪神，佢仲走嚟俾嗰本殺手阿一係嘛？係咪殺手阿一嗰本漫畫？咁其中有一格嗰個漫畫就係嗰個殺手阿一隻腳咁樣撐到，即係向頭頂撐佢，咁然之後跟住一掃落嚟，就前面嗰啲嘢俾佢砰淨割開嘅，因為嗰個殺手阿一嗰隻鞋係嗰啲刀片鞋嚟噶嘛。咁即係你諗下，由我哋嗰個年代到拍功夫嗰個時候，都有好多影子係日本漫畫嘅。咁其實係我哋好多喺電影界嘅創作人，其實都俾日本漫畫影響唔少。如果《九一神雕俠侶》係咪都係喺嗰度嚟咧？其實你哋都係嗰陣時，即係城市獵。九一神雕俠侶，我諗喺成件事嚟講，當然係佢有漫畫嘅成分喺裏邊咧。但我會講《九一神雕俠侶》係源自都係俾金庸影響最多。係，即係喺我自己成個創作裏邊。咁但係嗰個漫畫式嘅嘢就係即係夾雜，無論係日本漫畫又好，或者係美國嘅漫畫又好，都有夾雜咗喺裏邊。Jeff 導演就其實劉嗰陣時，其實劉德華先生即係話嗰時佢同你哋，即係你同王家衛導演咧，即係其實係咪即係點樣咧？其實佢哋開天幕嗰陣時就一齊同你哋傾呢個作業作定點啊？其實嗰陣時係啊，應該係咁樣講，就係佢開始做天幕嗰時候拍第一部戲，咁佢就揾我同袁葵聯合導演，就係《九一神雕俠侶》。我好似上次訪問我都好似有輕輕提過一樣嘢，就係其實嗰個時候我人生中最冇信心嘅時候，係所有人都以為我破完香港票房紀錄之後呢，係我最有信心嘅時候。其實我係最冇信心嘅嗰時候。咁我就同阿袁葵講，我話佢哋即刻叫我又拍賭霸，又拍其他好多嗰啲賭片啊。我話我唔想咁樣，好似猛鬼片集咁。我一拍完猛鬼差館，我連續幾部都係猛鬼乜、猛鬼物、再猛鬼乜乜咁啊。咁即係其實我係想
唔好定咗一個定型啊。嗰個時候我起咗呢個念頭嘅時候咧，我就即刻同王家衞講，我話嗱，我想拍一個咁嘅故仔，咁我又想約佢同阿袁葵咧一齊大家坐低傾一傾呢個故仔。咁嗰個時候我哋就開始就係阿家衞寫嘅。但係寫咗冇幾耐咧，佢就已經唔寫啦。嗰陣係由我寫，嗰陣就最後尾寫完晒嘅成個，就係我完成晒成個劇本啦。咁但係講翻轉頭咧，就係呢3個人大家好有趣。咁即係阿袁葵又好尊重我個諗法，而袁葵聽完呢個故事嘅題材咧，佢都中意嘅。因為點解咧？佢係夾雜住好多可以發揮佢動作嘅嘢啊！即係例如我哋會諗到呢個恐怖天使，咁啊同埋又會諗到呢個窒息子彈啊，炮彈飛刀啊嗰啲，即係嗰啲嘢係得意嘅，喺漫畫裏邊我哋會睇到嘅嚇。咁啊劉德華嗰時候天幕就係第一部戲，咁佢就好想我同袁葵，因為我哋嗰時候賭聖之後係一個都算係叫黃金組合嚟嘅，因為我哋拍喜劇又得，文戲又得，動作又得，即係其實即係你話乜嘢題材，我哋呢個組合都可以係做到嘅嘢咯，咁樣。咁其實入邊係咧有一個即係好未來，但係又即係好似冇時代背景嘅，係啦係點樣？你哋係點樣諗嗰個？一個抽離咗個空間。咪呢個抽離咗個空間，咪正正就係好漫畫裏邊咯。咁而呢個亦都唔係我哋發明嘅。楚原導演已經以前黑玫瑰裏邊 A 浮 B 浮㗎嘛，即係嗰啲即係好漫畫㗎嘛。嗰個時候嗰啲我哋細個睇漫畫嘅時候，嗰啲咩 A 浮 B 浮咁樣，即係已經有㗎啦。咁所以正正係呢個《91神雕俠侶》呢個咁抽離個空間咧。令到我更加肯定我自己92黑玫瑰裏邊，喺一個城市裏邊，我有一間叫玫瑰莊。咁呢個玫瑰莊其實就係喺我嘅角度嚟講，就係一個抽離咗個空間嚟嘅。佢個時間係其實係凝結咗喺1950幾年、1960幾年嗰個年代嘅。佢嗰啲人裏邊嘅生活啊、造型，全部都停留咗喺嗰個空間嘅。咁所以《91神雕俠侶》係俾咗一個好大嘅啟示我，去做抽離咗個時空。92黑玫瑰就延續《91神雕俠侶》嗰種即係抽離感咁樣，其實係。其實佢都有延續咗幾個 step 嘅，但係真係事後先知道咯。咁由91神雕到92黑玫瑰到黑玫瑰，然之後其實去到最後尾，你諗下《西遊記》裏面月光寶盒，佢都係翻500年前，係其實係好多喺空間上嘅嘢，我係將佢即係中環交錯咁發生。咁其實係我覺得到我月光寶盒嗰時候，可能亦都係俾前邊嘅創作已經帶嚟咗有少少令我開始走呢啲方向。係。不過又想傳翻少少，導演又想問下，其實即係賭聖之後咧，其實周星馳就過咗去幫永盛又拍咗賭俠相當賭聖啊。其實你有冇同周星馳有冇星爺有冇話想拍真係賭聖嘅第二集咧？因為佢賭霸都淨係出一年喺一頭一尾，其實有冇話真係想拍第二集嘅賭聖？唔係，當然我諗當然一定有嘅。嘉禾同吳思遠都會有諗呢樣嘢嘅。咁但係即係當時啊，我覺得幾奇怪。其實有諗，但係又唔係即係話要咁 urge、咁有咁緊迫性去做呢件事。因為我個人之前我咪講俾你聽，我拍完92黑玫瑰唔係猛鬼差館之後，我其實唔係好想一路咁拍嘅呢啲猛鬼。到我賭聖之後，你就賭，我又已經賭霸啦。跟住我又係呢啲賭聖，即係我係唔係幾甘心去做呢樣嘢？咁所以我咪91神雕俠侶咯。咁91神雕俠侶之後咧，正路就第二集就我拍嘅，但係結果就唔係我拍，就結咗係陳嘉上走去拍。咁我又走咗去拍一個咧唱歌劇嘅戲。咁所以其實係你話有冇諗？有，但係你話係咪真係要咁想去諗咧？我自己就唔係
咁大意欲啦。咁但係星仔咧，亦都係我覺得係冇乜 choice 啊。佢因為個老闆要開一個咁嘅戲，咁啊阿黃霑導演嚟，咁佢都要拍戲㗎。咁啊，所以變咗係一種嗰個情況，我覺得好奇怪嘅就係唔會一拍完嗰樣嘢，你就要一路食住嗰條水。而今日我睇到嘅電影就好似有呢個問題啦。以前嘅人好似佢哋嗰個對百花齊放嗰種態度呢，係真係做緊嗰樣百花齊放嘅嘢嘅。但係而家呢，一食開一部好呢，嗰個導演就繼續食落去咁樣咯。係。咁其實佢哋嗰邊即係好似阿晶哥啦，都繼續突然間攞咗你個賭聖啊，賭聖2、賭聖3，你自己有冇啲唔係咁冇問題嘅，冇問題嘅，因為你我都話咗我自己都唔會諗啊，即刻開第二集，同埋嗱某程度又即係我覺得係公平啲講，賭聖咧其實我亦都係偷賭神嗰個精髓嚟去用一個反面嘅方法嚟拍得出嚟嘅啫。咁即係如果咁相對嚟講可能阿黃霑喂，你有冇搞錯啊？劉鎮偉，你將我阿發哥賭神嗰個轉咗一個小人物，有特異功能，你咁整個咁戲咁，即係唔會啊！我諗嗰個時候嗰啲導演咧，我同阿晶真係冇，我諗係大家有一種應該講係惺惺相惜啦。即係雖然我哋冇合作過，即係。呢樣嘢我都覺得係遺憾嘅，即係我同黃霑喺國內有一次喺北京食晏，我哋兩個喺度傾偈，我都講啊，我真係其實遺憾，即係唔好理啲觀眾點樣諗我呢個導演，黃霑係一個咩導演，王家衞係一個咩導演。作為一個電影人，大家有一種火花可以產生出嚟，係一個好嘅能量嚟嘅。即係唔 not being negative 咁去諗啲唔好嘅嘢啊！咁但係即係我都同佢講過啊，阿晶，我話即係我同你都冇合作過，真係好奇怪。即係當其時大家喺商業片嚟講，大家都已經係喺一個好高嘅位置裏邊，係應該大家碰埋撞一次，但係結果都冇。因為佢一訪問到佢都話好，即係嗰陣時即係。成個市面都有賭片咁，除咗佢咧，佢話最欣賞都係一拍賭聖嘅。個市場太大啦，大到我唔拍，黃霑會拍晒咩？全部個月出一部咩？冇可能。即係等於我拍呢個猛鬼差館嗰時候，劉坤偉你咪照繼續拍僵屍片，我照拍我嘅猛鬼啫嘛，咁解啫嘛。咁跟住又有一個劉士宇。又拍過唔知咩蛙鬼有限公司，係啦，冇錯係啊，蛙鬼係咪咯？冇問題，個市場個容量夠，即係咯，即係夠嘅，其實真係夠。不過又想講少賭聖、賭霸啦，賭霸其實我覺得都嗰個，你覺得你嗰陣時其實我一日到黑扯咗去後邊啲戲講啊，係啊，一日到黑扯翻我轉頭。OK，係賭霸點咧？賭霸點？係咪其實嘉禾揾你，即係其實即係有少少即係覺得賭聖咁得，一定要整一套即係續集咁，所以揾咗一個女性版嘅續集，即係整個賭霸咧。冇錯，佢哋嗰時就係。想話即刻拍賭聖，但我唔係好想。我唔係好想嘅原因咧，係我拍完周星馳之後，我有一個感覺，如果我要再拍佢咧，係真真正正落我名做導演啊！如果我再拍佢啊，我想佢更上一層樓。我唔想就咁停喺嗰度，真係再攬一部4000萬，又係咁樣咯。即係我個性格就係。由賭聖之前猛鬼片集到賭片，到九一神雕，我都想每一次可以俾到除咗觀眾之外，我俾到個演員更大嘅發揮空間。咁所以 that's why 佢嘉禾唔知佢哋嗰時候都有諗開續集㗎。但係嗰個時候就一來阿星仔亦都接咗嗰紮片啦，咁嗰個時候嗰個期都係其中一個問題嚟嘅咧。咁啊，但係拍賭霸，咁我覺得可以接受嘅就係因為我係揾緊第二個演員去發揮緊另外一啲嘢。對我嚟講，而我先頭我哋都好坦白同你哋講咗，
即係嗰時候我最冇信心嘅事嚟㗎嘛。我睇唔到我自己個天花板可以喺個創作度創咗啲咩出嚟，唔係個票房喎，係嗰個創作天花板。好啦，咁反而我一去九一神鵰俠侶裏邊，票房出嚟好好，雖然冇賭聖咁犀利，但係喺全東南亞嗰個時候，九一神鵰俠侶係非常之好票房，係令華仔嘅賣埠嘅成本啊，即係譬如當時 for example 佢嘅賣埠成本係2500萬嘅，本來你一開戲劉德華賣埠嗰啲各個埠嘅錢，台灣1200，泰國500，邊度加埋2500萬嘅。但係九一神鵰之後咧，華仔嗰個出邊嗰啲埠嘅價錢咧，已經一跳過咗3000萬嘅啦，即係佢一開戲已經有3000萬墊底㗎啦。咁所以變咗。係一個你眼光放遠啲嘅嘢，你唔好淨係睇嗰部戲本身嗰個票房嗰一下嗰一剎那。咁個票房對個演員對我作為一個導演嚟講係好啲嘅。咁我覺得九一神鵰咪係我想做咯。咁我做完九一神鵰之後咧，咁又九二神鵰嚟啦，又係次次都係梗係咁嘅。咁我就唔好啦，你揾第二個。咁阿蛋就話唔好啦，我哋搞我話唔好啦，你揾個第二個咁啊。咁結果就陳佩華阿佩華姐就揾陳嘉上啊，同佢合拍咯。咁啊就由陳嘉上寫劇本啦，嗰個咁就係嗰個咩痴心情長劍啦。咁啊喺我嗰個時候咧，我就反而走去寫咗個劇本咧，就叫九二黑玫瑰。但我細估唔到冇人要俾我拍嗰個劇本，個個睇完淨係唔係啊話唱歌，跟住我仲記得阿蔡生嘉禾蔡先生，即係其實佢同我好熟嘅，佢淨睇佢本佢就笑啦，劉鎮偉你係咪黐咗線啊？即係原話係咁啊！你係咪黐咗線啊？香港已經有成幾廿年唔唱歌噶咯喎，自陳寶珠、蕭芳芳、工廠妹日記嗰時候之後就唔唱歌噶咯喎，你仲搞個咁多場唱歌，你又黐咗線。咁我唔記得咗我當時係點答佢，但我係俾到個信息佢係我好想去做呢件事，同埋我 believe 呢個係會hit 到觀眾嘅呢個劇。咁但係嗰時候我拍呢個戲嘅時候，即係我有呢樣嘢有個傻勁就係咩咧？咁嗰個時候我喺嗰個時候嘅即係導演費啦，已經係好高㗎啦嗰時候。咁我又會減薪喎，即係為咗呢部戲。咁嗰個時候拍九一神鵰俠侶嗰時候，嗰啲 budget 咧，嗰時候都係成2000幾萬，即係。計埋，好似唔知有冇計阿華仔嘅人工，我唔記得咗。總之成個製作落嚟係2000幾萬嘅，咁啊賺錢啦嗰部戲嚇。咁但係九二黑玫瑰你諗都諗唔到，慘到係真係嗰間公司肯俾我開嗰間叫盈滔，我好感激阿傅樂蓮小姐，即係慧眼識英雄，即係俾我開呢部戲。咁我咪減到我人工好低，當即係投資咁樣咯。咁啊，結果係600幾萬拍完呢部戲，你哋唔可以相信，之前我拍嗰啲戲全部2000幾萬，突然間喺嗰個年代變600幾萬。嗱，有片俾你睇嘅，你哋留意下《九二黑玫瑰》，最後尾馮寶寶幫佢阿媽黃韻詩同佢阿爹梁家輝擺結婚喜酒嗰場，佢其實嗰埲牆咧喺出邊坐嗰位即係甘草演員咧，阿余明叔就另外有一位係其他啲人噶嘛，就又坐另外一張台噶嘛。後邊嗰埲牆咧，嗰啲油係其實未油晒嘅，連嗰罐油都冇啊！記住啊，係油到係即係用盡啦，大家已經。然之後個地下個木板咧係爛到咧係。最平嘅個道具，嗰個師傅裝修師傅都話要唔知幾多萬先可以，即係阿黃韻詩喺個地下度繼續要耍個套拳，要耍完晒，佢瞓喺個地下度都要耍嘅。掌門令係。咁我唯有係啦，冇錯，掌門令我係要買啲蓆翻嚟，蓆係最平㗎啦。然之後用嗰啲打碼機，即係裝修嗰啲打碼機釘嗰啲蓆，所以個地下就係蓆嚟嘅。蓆喎大佬，你估我係日本片嗰啲屋啊？
就係榻榻米啊！你估即係你可想而知嗰部戲係即係個 budget 係少到咧，你唔可以相信。咁但係我好開心去做咗呢件事，因為呢件係即係我喺電影圈裏邊係其中一個我好反斗嘅嘢嚟嘅。嗰個時候我做呢件事嗰時候，因為真係係啦，做咗個熱潮。因為初係唔係咁賣座嘅，跟住慢慢真係靠口碑哇，跟住就冇錯冇錯，係啦，做咗成咁你使唔使過曬紀錄？你使唔使講呢個《九月黑玫瑰》裏邊啲 detail 之前翻賭霸先？咁同你使唔使翻賭霸先？一路咁傾先啦，係啦，一路。唔係呢個就係我哋香港嘅錄影發行商係有啲問題。你諗下賭聖嗰個版本，我已經心目中係呢扎人㗎啦，除咗邵美琪。咁呂奇嗰個時候咧，好多人又有俾過好多唔同嘅版本俾我。其實梁家輝係好後嘅個選擇。